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我嘅林麥佬頻道，你靜一靜好嘛？我講定你講啫，而家係啦，嚟到我林麥佬呢個頻道度咧，今日有啲咩睇咧？其實大家見到我着到成個蘋果佬咁都知啦 ，iPhone 7近排又出咗啦。今日主要嚟講同大家討論一下，到底你部 iPhone 買幾多 G 好咧？佢嘅選擇係有32 G、120，喂，靜128 G 同埋256 G 嘅，而最賤格32 G 同埋128 G 係足爭成4倍咁多嘅，咁即係爭幾多啊？粗略估計都起碼90幾 G。想當年咧，我哋買 iPhone 嗰陣咧，嗰800蚊都係爭16 G 同埋32 G，而近年來咧個 G 數咧，因為價錢慢慢拉大，係咪好賤格咧？佢哋想逼我哋就快買貴少少。大家諗清楚，其實128 G 係咪真係咁有用咧？大家有冇思考過32 G iPhone 嘅時候係咪真係唔夠用咧？定係自己裝太多無謂嘢？可能其實大家用嘅只係用到3、4 G 嘅啫喎。好啦，姑勿論你真係好喜歡影相啦，其實呢部 iPhone 係有個息路話俾你聽嘅，你唔係需要一部咁高激數嘅 iPhone， 你係需要節制下自己。喂，大佬講緊嘢，所以今日大家睇條片嘅時候，我想叫大家停一停先，唔好掟住，忍忍手，好唔好？雖然你都掟唔到噶啦，所以我今日就企喺度教大家點樣揀最適合你嘅 iPhone。你好多錢啦，同埋冇錢兩類人啦，你到底應該點樣揀你 iPhone 而最有性格咧？喺一個蘋果大財團壟斷手機市場之下，你哋應該點樣選擇一部 iPhone 咧？咁啊搞到冚唪唥人都加8嚿幾水嘅話，3得個3，4得個4，5得個6百幾。蘋果資金多咗，研究費用多咗，咁蘋果研發下一部新嘅 iPhone 面世期會更加之早。遲啲可能唔會1年，可能係半年，又或者3個月。乜你哋真係認為你哋有經濟能力3個月換一次手機咩？假設你好開心咁入到蘋果就正啊，買到部新 iPhone， 一行出門口已經出下一代，咁點算先？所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，買32 G iPhone 嘅人係對科技世界係一個大愛喺度，係宏觀咁控制緊整個科技產業，所以我勸大家買32 G。即係我嚟講，我就都應該買128 G。哎呀，唔使咁激動。咁另外最尾，我想同大家講解下，到底應該要買。好啦，咁講翻啦，到底咧，我哋作為一個香港人，應該買 iPhone 7定係買 iPhone 7 Plus 好咧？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嗰啲咩兩雙鏡頭嗰啲，你鬼會用到咩？邊會拍到咁遠啦？係咪先？啲港女好想影毛孔咩？所以咧，今次咧，其實揀 iPhone 7同埋揀 iPhone 7 Plus 咧，個難題完全唔會及買幾多 G 嘅，因應翻自己嘅手嘅大小啦。若果女仔細隻手嘅話，就買翻 iPhone 7；若果男仔隻手稍為大少少嘅，就買 iPhone 7 Plus。不過基本上其實我嚟講咧，我用 iPhone 6 Plus 都有啲唔就手，所以咧我有時見到啲港女咧隻手明明一支咁細都仲要買 iPhone 7 Plus。我真今日講嘅嘢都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吸收到我講嘅説話啦。記得 share 同埋 like 俾你嘅朋友睇，又或者俾你就嚟想買 iPhone 嘅朋友睇參考下。記住啦，知唔知啊？你攬夠未啫？真係記得 like 同 share 喎，大佬係睇你啦呢鑊，知唔知啊？乖啦，拜拜，拜拜啊，拜拜啊！我會帶去驗智商。呢幾位就係我喺學校生存嘅戰友。學生嘅早晨，潛意識會啟動戰鬥模式，因為你永遠都只係帶住一個空嘅書包，面對朝早收功課嘅時間。都只係2樣功課，班長要行到我呢個位置，大概需要3分鐘時間，勉強都做到。班長送課。阿 Sir，仲有中文